劇冇乜水。呢支凍嘅，頭先買嘅呢支，你飲啖。我唔飲得冰，出事我。開啦自己。我近飲咗，影到添啊！臭死鬼！未抹嘅啲嘢。我睇唔到。啱啱買。我想問我袋係咪一支水都冇？有一支。你嗰邊有支水保持安全。我得一支水。你有3支啊？俾我咧啦！係啊，飲完啦嗰支已經，即係同今朝有3支。你咪玩嘢啫？咁俾一支我啦。飲完未啊？飲完擺落嚟呢度，擺翻落去。咁攞無狀態嗰支水咧？邊度攞無狀態嗰支？咁邊度冇得飲啊？因為邊度冇入？因為依家即刻飲啊！邊度拎出嚟？呢支如果拎出嚟就攤凍咗噶咯喎，喺呢度攞咯，你打開呢個拉鏈攞。因為如果唔係曬住咧就熱嘅，好嘛？支水唔凍，支水買咗個幾2個鐘，佢都同埋咁凍，喺個雪櫃攞出嚟。你睇下有冇抹鏡頭啲濕紙巾，唔係酒精啊，因為好蒙個反鏡，揩咗嗰啲。有冇啊？開呢啲抹餐具嗰啲可能都得。夠啊！因為呢隻先至可以去到嗰啲油。你個鏡頭頭先我可能都要抹，你抹一抹你嘅鏡頭先。因為嗰啲油一定要用呢啲先抹，又可以唔好蒸抹。咩周地擺嘅而家個？邊個嚟講？周地擺。幾點嚟㗎？講唔講得切翻去裝入啊？落個山睇深仔問下佢有邊出唔出嚟先，唔出我哋食先我識出我哋就要可能切佢。你起咩？啲咩？嗰個嘢。行得㗎啦。慢慢佢先。污糟邋遢，污糟邋遢。污糟邋遢，污糟邋遢，污糟邋遢。邊度？碎晒。曬乾咗，我覺得係。曬乾咗咪碎咯，冇晒水分。咩啊？佢都唔想食齋都唔得啦，喺山度。咁都有燒臘飯俾佢食啊？唔係啊，咁佢嚇？有咩啊？燒賣蝦餃啊？